Hello，大家好。B9整咗電餃之餘呢，又整下其他嘢咁噶啦。呢個奶媽，有啲人叫做奶媽，有啲人叫做奶樽，或者叫做移動電源，其實都好常用啊。因為我見好多網友都有淘咗返嚟，睇下佢嗰啲參數啊，唔知咩牌子啊，睇下啲參數。鋰電池14.8W，插滿係16.8，16.8W其實係對於個電餃係有啲高嘅，因為個電餃廠方標稱就12.8至到16.8，但係根據 B9嘅維修經驗呢，好多時候都有燒餃同埋碳刷損蝕嘅現象。點解呢？因為摩打行咗高鑊，每行高1W，佢個轉速就會增加。你而家14.8去到16.8，差唔多去咗2W。如果計 percentage 嘅話呢，高咗2成幾噶啦。加快你嘅摩打損耗，同時呢，亦都令到你電餃裏邊嘅穩壓電子管就失效或者燒毀，好似呢隻咁樣最初呢個電池有咩問題呢？打開睇，可以話俾大家知，個電池係型號係 NCR18650PF。咁呢，佢個外形就好似 Panasonic 嘅18650，但係我由頭到尾都揾唔到 Panasonic 嘅牌子喎。因為 B9都以前同埋最近都有啲玩18650嘅電池，我嚟俾啲電餃用。咁佢冇牌子啊，唔知佢真定假啦，當佢真先啦。但係睇嗰啲手作都麻麻地啊，保護性唔係好夠啊，有冇溫度檢測啊，諸如此類啊。個電子底板亦都冇做防水啊，一個初頭個機主攞到嚟話俾我聽充唔到電，咁我一撻呢，就發覺佢電壓過低嘅。你電池嘅特性呢，18650啊，好多電池嘅特性就係要每隔半年或者3個月充電一次，免得佢餓死啊。點解呢？因為你其實靜止嘅時候，佢都係好低嘅損耗，不斷放緊電嘅。咁我插滿咗啦，16.5啦，100%。佢初頭充唔到嘅，因為佢嘅電池放到低過2.8W啦已經。咁我頭先呢，較早之前呢，就逐組同佢插返上去3.2W到啦，跟住先至再俾個18W去成個去插。救返山佢，等佢自己插。係啦，而家插滿啦，可以
可以交貨啦。OK， 好，用唔用自己考慮，不過憑 B9嘅經驗，少啲用，或者唔好推咁盡啊！如果唔係就揾我同你整電搞，燒電子底板嘅話都幾金啊！OK，係咁多，拜拜。